真與假，人面多險詐，幾許有共享榮華，成伴水滴。喂，周老闆，你好。賴老闆點樣啊？冇call 下你，睇下你有冇睇到我哋啲股價？哇，呢個禮拜升得好勁喎，起碼有2成半啊，升到，有冇睇到啊？梗係睇住個市道啦，我有份噶嘛。開唔開心啊？happy 唔 happy 先？真係啊，做埋啲單啦，可以收工噶啦。喂，最緊要就係大家有得搵啦。有咩關照啊？咁啊，真係我而家都仲係 follow 緊啲好多新嘢。嗱，我聽日呢就要飛去外國啦，因為關於我哋上一次嘅 AI 合作啦。但係仲有一個 side business 喎，就係而家有一個機械老人護老者喎。我聽過下喎，呢樣嘢好犀利喎。因為你知啦，而家我哋呢個年代年老化，咁呢需要好多工人，但係工人就唔似得機械人喎。機械人真係可以乜嘢都做到喎。一日24小時都做得。我哋起碼都要瞓翻8個鐘啊。所以呢一個係好生意。所以我而家呢就係安排得去傾呢樣嘢。你有冇興趣先？哇，今次又預埋我啊？係，不過呢，有樣嘢呢，我就需要你幫忙嘅，因為都要安排一啲嘅錢係過去。我哋可能呢就睇得啱呢，就要落定啲訂先嘅。咁呢，我已經同銀行呢已經傾好咗開一個 LC， 但係喺我自己嗰度呢，仲爭幾百萬。但係我想呢，問下你可唔可以私人幫手？你匯呢幾百萬俾我先，我要入落去銀行，俾銀行咧做一個擔保，佢就可以開呢個 LC 俾我過去外國。哇，好趕嘅咩？好趕係啊，好趕噶啦！我聽日就訂咗飛機票噶啦，今日我需要呢筆錢擺落去銀行噶啦。咁樣都唔成問題嘅。係嗱，我 send email 俾你，就話俾你聽我啲資料。咁咧，希望你今日12點中午之前就同我入咗錢落去我個戶口，我就可以同我個銀行去開呢個 LC 啦。咁我聽日就可以飛去啦，好嘛？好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好，俾你啦。OK，咁唔該晒你啦。嗱，我出完去翻嚟再揾你吓。拜拜。拜拜。有你有我有情，有天有海有地，不可猜測總有天意。賴老闆呢排冇消息打俾我嘅，佢應該翻咗嚟噶咯。老闆，Ada 係咪賴老闆打翻嚟啊？係賴氏嗰個股票咧，突然間直插水啊！我入嚟之前咧，我哋公司都有事啊，個股票都直落啊！咁犀利，開個電腦睇下先。真係噶！哎呀，真係過去會啦。賴老闆搵咗幾次啊，都冇消息啊！睇個電腦已經插晒水啊，仲翻嚟咩？
以下係一則新聞報導，就近日10億信貸詐騙疑案，消息傳嚟，當局正展開正式調查，涉及嘅賴氏集團以及受牽連嘅陽光企業，今日股價大跌。本台將繼續跟進事態嘅發展，同大家報導。